咁就 hello 咁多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又係我郭俊希。咁今次我哋就會介紹呢個黃色嘅秘密基地啦。咁其實我琴日咧想介紹嘅，不過就咁啱俾人哋攞 TNT 同埋呢個嘅熔岩嚟整啦。不過今日媽咪唔喺度，咁我就會同另外嗰5個一齊玩啦。咁其實琴日我已經起咗呢座大廈㗎，即係我琴日同媽咪，我同媽咪同埋呢4個人一齊玩嗰陣時咧，就已經起咗呢個㗎啦。跟住俾人攞 TNT 啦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其實我冇，即係嗰陣時咧，我起嗰陣時係冇介紹嘅。不過我哋而家事不宜遲介紹啦。咁呢一度一落去咧，落到去嗰陣時，咦咩事啊？呢度落到去，即係喺上面嗰度落到去嗰陣時咧，一到前面咧就會咁樣過嚟啦。其實過嚟，跟住過到嚟呢度嗰陣時咧，咁其實呢度係個水電梯啦。咁呢個就係 sofa 同埋啲箱。咁上嚟啦，第一層啦，唔係第2層。呢度即係樓下，呢度係第1層，呢一度咧就係第2層。咁呢一度就係個床啦。咁都即係我哋分配咗，逢親啲床啊同埋玻璃都係我起嘅，係啦，對門都係啦。咁呢一度個床都係我起，不過唔知點解會冇咁樣。咁應該我起錯咗，呢個就係第3層，然之後第4層咧就都係有個床啦，咁就唔同啲啦。咁我就幫佢哋起啦。咁因為我哋頭先咧都俾人攞 TNT 炸咗嘅，所以我哋啱啱都起咗少少噶啦，成日俾人炸。同埋其實咧，我哋已經即係嗰啲人咧係過唔到嚟噶啦，因為我哋咧係揾個最遠嘅地方，即係咧我過嚟嗰陣時，起碼都要5分鐘啊，喺呢個世界嗰度玩。過到嚟呢一度起碼5分鐘，因為太遠啦，實在係冇人過到嚟。不過咧就俾玩家發現咗，因為太遠咧，佢哋望到我個數字啊嘛，同埋唔知呢條路邊個起嘅，啱啱都冇。咁我哋就上返去啦。咁我哋繼續玩呢個世界嘅，都會介紹完就繼續玩返呢個世界。咁不過咧就唔知點解呢度嘅設施好有問題啦。咁人哋起錯咗啊！同埋唔應該咁矮喎，應該係高一格喎，起碼都。咁樣，我能跟你一起玩。剛剛破壞東西001，你快過來我這來去。啱啱001喺度破壞東西，把它 OK， 把它弄掉。改返去先。
在房子裏住。不然你就不能在我的房子。咁佢話邊個唔可以喺我哋個房子度住呢？即係佢問邊個唔可以喺我同佢哋4個一齊住呢？咁把鐵門弄把鐵門弄丟。把鐵門即係咩啊？我知啦。我哋啱啱起錯咗啊！咁呢？係咪咁樣啊？算啦，我整唔到，整唔走啊！算啦。咁其實依條河係咩嚟㗎呢？咁得閒呢，其實我哋講過啦，我哋討論過啦。得閒嘅話呢，我都建造房子我望下001係建造乜嘢先？001什麼房子？房子逗號